你有冇亂嚟啊？馬來西亞公民，我唔支持你咁做啊！麥得唔足呢個嘅，因為你唔知佢係食呢個因為牛腩粉，佢冇中文字啊。係咯，佢英文嚟嘅。講多次。我想問下，你哋叫嘢飲唔叫麵食嘅咩？係咯，你哋叫完嘢飲就收手啫，想點？墨汁咁黑過你睇，睇湯底。你飲住你正喎，好似睇到我呢碗大真係好大㗎，我哋呢度唔知幾多個麵，呢度一粒半3、4個麵啊呢度。人生總會跌下坡，用溫暖的雙手驅走這風波。人生總要奮鬥，幾番風雨繼續走。若是你要擁有，一切靠雙手。點啊？我哋今日帶阿力高，係喂，定係力高帶我哋都唔知啦，係啊搞到我哋帶本地人好似㗎。冇錯係啊，就我哋要去呢一個咧黑風洞。唔係黑風洞，你知呢個夾洞嚟㗎。夾洞咩？你個洞字就啱。我哋去喺嗰度食夾洞。牛腩麵啊！嗰間牛腩麵叫咩名啊？阿女啊？利芳園牛腩。哦，個名好似好正宗咁喎。喂，咁靚嘅一個名。係啊係係啦啊，但係咧我又唔記得咗佢係印度人咧，阿老 L 唔係力高，咁咧咁所以佢唔食牛嘅，但係唔緊要，嗰時有其他嘢食嘅。有雲吞麵嘅。可以我應該你記得教翻我嗰啲印度話幫我旁下身喎，你而家教係啊？我驚教咗你俾人打。你識唔識啊？我唔識啊，點會識啫？佢個招牌寫呢度嘅喎，誒係咪大家好茶餐室啊？唔係呢個廉我呢間。啊，哦，都好似好多人食喎，見到入邊。喂，呢度叫咩？呢間哦，呢度有間大家好茶室隔離，叫做李香園啊，李香蘭。李芳李園。芳係啦。園，李芳園好似我哋香港嗰啲，喂，有馬達泊車喎，喂，係你有冇俾車租你？係有俾嘅咩？要啊！哇，梗係有俾啦，睇寫個 P 字喺度嚟嘅，你有冇亂嚟啊？馬來西亞公民，我唔支持你咁做啊！麥得唔足呢個嘅，呢個係啲結啊或者。馬德好似啱啱走啊，不過喂，嗰啲因為佢門口咧唔夠講中式咧，所以你唔知佢係食呢個牛因為腩粉。佢冇中文字啊。係咯，佢英文嚟嘅。嗱，喂，佢過水真係，佢知道要過冷河㗎。嗱，呢啲真係高手就係過冷河。係啊。記得訂閱、like 同埋分享我哋嘅頻道俾大家啊！牙辣係講大嘅同細嘅。牙辣杯。辣辣。嗱嗱咩意思啊？牙辣牙辣，牙辣就大杯。唔哦。係牙辣。係牙啦。係牙辣。喂，頭先你話印度話嗰個你好係點講啊？你好。佢識咩？你咁咩話印度話嘅咩？我得咁，我得咁啊！我得咁，我得 come。我得 come。我得我得你同你老公係咪講印度話啊？唔係係咩講咩㗎？英文咁。講情話。再講多次，可唔可以再講多次？我想問下，你哋叫嘢飲唔叫麵食嘅咩？係咯。你哋叫完嘢飲就收手啫，想點？想點啫，大佬啊？我哋係要出去食。牛腩麵。牛腩麵。牛腩麵。嗰牛腩麵。喂，佢牛腩牛筋，逼。係。喂，我想問係牛腩牛筋定係牛腩嘅啫？ Macam-macam lah. 侵乜嘢？侵乜嘢？ Mie mau size kecil 1,5 besar. 咁快講？你一粒麵定一粒半麵？一粒半麵，大㗎啦，大係咩麵？ Besar ah? Mie besar ah? Penuh ah? 你係乾嘅定濕嘅？濕嘅。牛腩定牛筋啊？我想問下。mix 啊，牛腩atau牛筋？有冇牛筋？牛筋點講？ Ngau nam, ngau tu, ngau will. Lagi 哦 mix with。哦，kalau 牛筋tambah。得，牛筋要大條啲。OK，唔該。 Dia apa pun besar。你俾兩次啊？我第一次咧係俾到舊車，哦，舊車，你而家 delete 咗舊車個 number 佢delete 嘛咗，delete 咗。係咪話呢一個係好飲啊？我睇上網話佢話好飲咯。係嘛？我試下先。哦，佢下底係有煉奶，我要撈佢嘅。佢哋係用煉奶嘅呢個，所以咧應該係好飲。我頭先話呢只叫咩水喎？八寶啊，八寶涼茶。人嘅嗰個 e-stamp 啊，人哋係做文件嚟嘅，係。所以就嗰個本人嘅嗰個租戶咧，就當正自己係業主，又最出租俾人，跟住又整咗一份嘅嗰個假嘅 e-stamp 出嚟，所以你可以大概喺邊方面咁樣可以睇得出嗰個係。咁而家你睇到個爆發點樣啊？
我之前係 share 咗個 link 俾你㗎啦。即係話其實喺嗰個 link 入邊咧係可以睇翻，即係 input 翻個 e-stamp 嘅 number 啊嘛。係。跟住咧，你會有一個，因為每個 e-stamp 咧都有個 number 嘅。我哋將條 link 擺翻落去。係啦，將呢條 link 擺翻落去俾大家。咁咧呢一個 number 咧，你入去 check 嘅時候，你就會知道，咦，究竟呢一個係唔係真係一個真嘅 e-stamp 咧？如果你 click 入去都冇呢個資料，咪即係假嘅咯。係咯。通常咧，你可以注意下你嘅 cara bayaran 啦，因為通常佢哋係 bill bayaran 嚟㗎嘛。So after 撳咗咧，你我注意頭先你講嘅嗰個咯，我哋叫做 number adjust， 因為 adjusticasi 啊，係嘅 number 嚟嘅。呢個。啊。即係你睇下呢一個 number， 睇下有冇出現咯？有冇出現呢一個 number？ 係啦。因為你自己個租約啊都會有啊，個係咪個 agent number 嚟㗎呢個？誒唔係，係去你嘅 e-stamp 嘅嗰個 number 嚟嘅。因為有時係假嘅話咧，即係講佢嘅 system 係唔會有㗎嘛。你彈唔出呢個。係。咁但係有一個問題啦，就係你都係要完成咗呢個租約，你先可以有 e-stamp 㗎。咁即係話，咁但係我租之前，我應該要點樣做，我先知道究竟佢呢一個係咪業主嚟嘅咧？Of course 啊，如果係一般嚟講，通常咧 residential 咧，如果你真係愛保障自己，你可以問嗰個 agent 可唔可以同 owner 攞嗰個好似 TMB 嘅 account 嘛。所以你 TMB app 嗰時候，你咪 check 到咯。通常佢哋係唔會換嘛 residential，因為我租俾你可能1年冇兩個4蚊換嗰個屋主嘅名，或者係好似 Shabas 啊。通常如果你安全啲，好似電單、水單，仲可能有可能性。如果係個業主係冇好似點解有 outstanding 啊，我要負責啊，佢可能會要求 tenant 去轉咗名嘅，呢兩個可能會，但係有其中一個咧 Shabas Indah Water 我哋講，唔係 sorry 唔係 Shabas Indah Water 咧係嗰個係水管費嗰個 Indah Water 係唔會轉名嘅。哦，即係一定係寫業主個名嘅。係。哦，咁你用呢一張標，你就可以知道呢一個原來個業主個名係咁樣。係。咁變咗咧，你要租約究竟係咪由呢個業主簽嘅咧，就可以即係肯定到咯。通常 residential 啦 ，commercial 咧 of course 通常會叫tenant 轉咗去㗎啦。但係我哋每半年都會交一次嗰啲類似誒咩差餉費 assessment rates 嗰啲嘛。咁嗰個都可以證明到佢係咪業主咯。可以。係啦，好少人租樓咧，喂，你攞份差餉嚟睇下咁，即係好少㗎嘛，就。同埋本通常都唔會㗎啦。係，因為好多時啲人咧就係咧見到有鎖匙開門咧。最大嘅問題，你見到鎖匙開門就當空啦，呢個係最大問題。係，呢個先係最大問題。呢個係最大隱憂，你會咧原來你交咗俾一個交錢俾 deposit 嗰個人，原來唔係 owner 嚟嘅。甚至個經紀可能都唔係 owner 嚟嘅。咁佢咁樣做，佢當 owner。咁你以為個經紀 owner 都個有成日咁講，係咪先咁講？係咪先？你唔知喎，係咪？係啊，所以自己都要 check 實咗，即係唔好話太信佢有鎖匙開門喎，佢就係 owner 就未必係咯。頭先我叫阿展龍 check 下呢度幾耐咧？係。佢話原來係40年啫喎，好誇張喎，40年喎。睇個裝修就似40年嘅。頭先咧出邊嗰個叔叔咧，嗰個哥哥咧應該係佢個仔。佢咪佢一定要過冷河喎，佢個面做得好啦，佢一定要過冷河喎。40年喎，40年。特別嘅湯底，雖然顏色咧就會好黑色嘅，而且係好濃郁嘅。試下先，好在我有嗌牛腩麵嘅。喂，你唔食牛腩食咩？我食雲吞麵。哦，佢嫁夫隨夫咧，所以佢唔食牛腩。係。咁同埋咧，佢嗰個冬菇雞腳咧都係好出名嘅。佢嘅辣椒，都好食。法式啊，嗰個用嗰個大嘅法式，用大法式嗰度係出名。都有牛腩出名嘅。但係比較唔同啦，佢嘅醬汁比較濃啲嘅。點解你要試過咩嗰度？因為我係芙蓉人嚟啊！你芙蓉人嚟㗎？屋企芙蓉。自己人啊？自己人。點解你講到咁耐先話自己係芙蓉人？因為其實我係喺細個喺芙蓉差唔多生活咗幾歲咁樣就嚟咗吉隆坡，所以喂，物質咁黑過你睇，睇湯底。你飲住你睇。正喎，好似睇到。特別面係靚嘅。係啊，但係好香喎。係。你試下先，熱啊，小叔。我首先又試咗佢個湯底先。應該係我㗎啦，雲吞麵普通嘅嗰個。哇！係啊，係好濃烈個牛腩味嘅喎，喂，好正喎！我俾個湯你食。其實你嗰個係咪我㗎？我俾你湯你試下。唔使我跟有冇嘢食你做。但係真係幾好食嘅喎，即係淨係個湯嘅喎。佢舐我個費事。即係個牛腩腍先。特別入味啦。係。啲牛腩夾碎已經開始爛啦喂。嗱，佢亦都咧好似香港咁樣有個牛腩喺度嘅，有個蘿蔔喺度嘅。蘿蔔牛腩啊嘛，食雲吞先我哋唔好理喎。我呢碗大真係好大㗎喎，我哋呢度唔知幾多個麵，呢度3、4個麵喺呢度。一粒半。嗱，你睇下佢呢個係有牛筋啦，有牛腩㗎啦，
所以侵侵落去嘅。你仲要點嗰個辣椒，個辣椒好好食，你要點個辣椒先好食。嗱喺馬來西亞嘅雲吞咧，係同香港唔同啊，佢係比較細粒啲嘅。你雲吞麵好食。佢同我哋食開嗰個咧，Hong Kong noodle 有分別咧。係啦，Hong Kong noodle 食清湯嘅，係呢個食濃湯嘅。係。試下先。有咩分別？就係咁樣啊，冇咁黑嘅。嗯。嗱佢話牛丸咧係好味嘅，都係出名嘅。我哋試下牛丸。牛丸都好味嘅，佢都好彈口啊，係咪好入味嘅？我唔得閒同你講先嘛，係啊因為今日啲餐好食。係係。真係好食。呢樣邊個？但係如果你俾我揀咧，係啊，中會有冇啊？係嘛？係冇有啊？舒服。豬肉係嘛？但係唔係佢咁濃咧？我唔知咧，食完之後應該會唔會鹹啦？要試一陣先知。但係我覺得好食。喂，你自己畢呢啲嚟食。呢個牛丸啊嘛，我覺得如果佢價錢應該唔貴咧，係啊，食佢呢個味道咁食咧，抵食啊，抵食幾唔錯。你仲要食埋佢嗰個辣椒，呢個辣椒醬咧點落去嗰個牛肉嗰度咧好好食。橙色就辣椒嘛。係橙色嗰陣辣椒，跟住同埋佢有牛肚喎，牛肚喎。呢間值得推介俾朋友食。我諗有啲粉絲咧，譬如一個旅遊都玩嗰啲咧，佢未必會知道呢間嘅。係。呢間有個地方比較僻啲，唔係咁旺區啊。比較入啲，有冇入邊啊？比較入。所以我哋先馬嚟介紹俾啲朋友。都係夾洞區啦，不過咧個位置我都係未嚟過。即係如果你哋有粉絲過嚟揾成日都講咗六 call 同路嘅阿力 call 咧，我哋相認咗啦。係阿力 call 嚟睇樓咧，今晚阿力 call 你帶佢嚟食咧免費。係啊，入嚟嘅。佢呢個雞腳咧都係出名嘅，所以點解佢頭先走埋嚟問我哋要唔要啦？唔係佢排到人哋棺材，好少將啲雞腳排到一隻隻公平排喺度，可以瞓覺。人哋排得靚俾你又唔得。睇下先，啲貓中意選腳趾啊，佢有經驗。好食，好食冇？嘢多年選腳趾經驗啦，點樣？佢夠腍啊！一咬落去啊！佢啲腳架有冇剪啊？先？阿叔笑得幾開心，阿叔。你有咁嘅逼到我完全唔知啊，唔了解啊。了解香港人嘅你唔知幾多，好唔好食先啊？一人一隻啊！你都要選下。我哋選，我哋選，你留翻你左腳俾我。點啊？你選完啲腳趾 OK 嘛？正啊！但你平時選開嗰啲有冇分別？第一次選咋。你知唔知道？原來係海南省嘅人嚟嘅喎，係潮陽村嘅人嚟嘅。所以咧都係嗱老字號啦，佢唔使裝修㗎，都已經咧係靠後備。而且嗰啲台咧，全部啲重重疊疊嗰啲雲石台嚟嘅。重新用啲重疊雲石台嗰啲咧，都係老字號嚟。通常係做到2點就唔做。係啊，真係㗎。通常嗰啲平平用膠台嘅，係即係嗰個2點。有冇話夜晚有冇開啊？冇休息嘅喎。即係日日都開嘅。係日日都開。 7日都開嘅喎。但係2點之後就唔再做啦。2點之後又冇做啦。下次你食咯。喂，咁每日到一樣時間。有時晏啲一點鐘出門口，分鐘冇得食喎。你要12點零鐘食喎呢度要。係啊，冇得食啊，冇得食。好埋晒就收檔啦。好生意坐滿啊！是吧？但係佢有個好處喎，佢1個禮拜佢冇休喎，咁啊即係1個禮拜7日喎。連續無休。係啦。有邊好飲嘅？係啦，就但係我嫌佢真係好濃啊，濃到咧。其實呢度係㗎，係啊個湯又濃，係啊，咩都濃。我連咖啡都好濃嘅。係咩都濃。我驚我今晚都瞓唔着。係。嗰啲忍唔住攞翻嗰個牛腩湯嚟啊！正唔正我？你中意飲阿展龍飲剩嗰啲嘅咩？唔係嗰碗嚟嘅。哦，你嗰碗喺度，你嗰碗喺度。我誤會咗，唔好意思，唔好意思。你老手呢個誤會。佢知道睺佢食完先攞佢碗嚟飲佢。下蘇媽就下蘇媽就好多人食。呢個睇個樣似老闆娘。係啊，似啊。anh cậy chút chó của mình ăn nha 老闆娘你幾多年而家做呢度？40幾度你我睇你個樣似係老闆係啦40幾喎娘。我見你收錢咁辛苦咗。係啊係啊係啊！誒請我哋嚟收錢啦。咩事你要幫手同我講。係。你或者老闆娘發息俾你。係啦，原來咁樣嘅。我如果咧我係立立雜雜咩都要，又要筋又要牛肚又要咩咧，咁就係16蚊嘅。如果你唔要筋咧，就12蚊嘅啫。咁我乜嘢都要咧？你咩都要咧？就係加大就18蚊嘅，係啦。自己做㗎。啊，自己訂做。自己訂做啊！哦，好靚好靚，唔該唔該。佢個面啊，自己訂做咗嘅。我唔覺得好食。哦，佢嘅價錢俾我呢度啊。
我中意揾到粒粒地嘅咪得人黐翻。我話拉麵係7個半。係，買親都唔中嘅，不如你買啦。呢個要買字，冇啦可。能一買就中咧。咩佢揀自己就係呢個，啊，攞8嚿啦。係自己讀啊？係。誒，好似我幫佢答。點解你會知咧？你諗哥一齊做咩？我就話諗緊。你係知人自己做。我睇佢一碌就知道佢係自己做，唔係叫溫碌啊，係一碌。你睇，啱啱食完又買，你睇佢。係咯，好快，係咯，都仲未落價。夠啦夠啦喂，減肥啊，平均2嚿啫。你一次過掃晒咗啊？係啊，今日人生日咩？砌翻個生日蛋糕出嚟。 28。噔噔噔噔！我哋咧 Mango HK 咧有一個 website 咧，終於咧誕生咗啦。咁咧大家可以 click 呢個 QR code，可以去到我哋網站，或者係打 mangohkchannel.com， 可以咧入到網站入邊咧睇到我哋呢幾年嚟咧嘅相片啦，點解會嚟到馬來西亞啦，同埋我哋嘅故事。大家過嚟咧支持我哋啦！記得訂閱同埋 like 我哋嘅 channel 啊！